你想做咩啊？煲冬瓜湯啊嘛。我問你拆嗰啲皮做咩啊？你話要皮唔要lòng，我咪擦乾淨咯，邋遢到鬼咁。呢啲白霜係唔拆得㗎。哎呀，攞嚟啦！咁老細，我要準備啲咩啊？落去攞啲鹹腩、陳皮、茯苓、扁豆、薏米啊！好咧。記住啦，要皮就唔要lòng，要lòng就唔要肉。喂，老細，呢個湯我諗住煲俾我老爺奶奶同埋兩個小朋友飲噶喎。除咗有陳皮之外啊，扁豆薏米就要炒下佢噶啦。哦。咁熱天時啊，最啱咧就煲啲冬瓜湯。記住啊，一定要留皮，留埋啲霜啊！嗰啲瓜皮啊，就咁攞嚟煲水飲啊，啲薯薯啊都飆得遠啲啊！喂，先炒扁豆啊，薏米燶晒，扁豆未炒好啊！哦。唉，老細你唔使夾住我啦，我炒完啲豆之後咧，幫你煎埋兩條魚尾佢。嗰個湯啲魚尾係唔使煎噶，睇住我做啦！哎呀，行開！好咧，我哋先煲一扁豆薏米、冬瓜、椰棗、茯苓、鹹腩好緊要噶，放埋一陳皮，煲佢半個鐘先。好啦，夠時間放魚啦，記得啊，羅記啲魚湯係唔使煎一啲魚噶，記住個步驟。花生油，煲佢1個鐘，飲得。哇，好香啊！你成日響最後嘅關頭先出現喎。識飲識食，人生積極啊嘛！你教嘅。哇，多啲渣，多啲湯，多啲魚，乜得多？係唔好蝕底啊嘛！